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harlene。咁今日咧，我唔係想 sell 我嘅配對服務啦，咁我純粹想分享我過去嘅黑歷史啦，去到現在嘅轉變啦。相信有 follow 開 Charlene 嘅人都知道，紅娘之前有幾年係做過飯局妹嘅。咁雖然咧，紅娘個樣唔係特別靚啦，身材唔係特別正啦，咁但係嗰陣咧都識得一班比較有錢嘅老細啦，而有啲老細咧佢比較喜歡我啦。有一期咧，我係幸運地每個月收到6位數嘅零用錢啦，咁我又好好彩喎！嗰陣呢啲老細淨係要求我陪飲酒食飯啦，陪佢哋傾下偈啦，咁就冇要求我同佢哋發生關係啦。咁呢，其實可能好多人覺得 Charlene 係暗黑界嘅人生勝利組啦，即係覺得好似唔使做咩已經可以賺到好多零用錢。咁呢，但係去到某個位呢，我唔係好想再收呢啲零用錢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後尾我 find out 有啲老細係結咗婚嘅，咁我就 realize 到其實我賺緊呢啲零用錢可能係建築喺別人家庭、老婆痛苦嘅基礎上。其實我有一刻係覺得良心過意唔去啊。咁咧去到30歲左右，我就尋求轉型啦。咁嗰陣咧有一段時間我就打過工啦，又做過美容業啦，亦都有做過兼職護士啦。咁但係我個心一直都好想做生意啦。咁所以做咗好多唔同類型嘅 research 啦，即係例如係茶飲店啊或者美容院 etc 啦。咁但係咧後尾我突然間靈機一觸，就係我喺度諗，我以前做飯局妹，其實學識咗好多男女關係嘅心理啦、人性嘅心理啦、男女點樣相處之道啦。其實 which is 咧喺單身男女市場咧係十分稀缺嘅，因為咧其實市場上咧係不缺純粹做資料配對嘅介紹機構啦，咁但係咧最缺一個懂人性嘅紅娘去幫男女去做配對嘅。咁我就喺度諗，其實幫單身男士、離婚男士去配對一啲高質素而且善解人意嘅單身靚女去做另一半，其實可能係造福緊社會啊。所以我覺得其實一念天堂一念地獄，同一個 business model 如果用響已婚人士身上就係破壞別人的家庭啦，咁如果係用響幫單身男女去做撮合、去做配對的話，其實可能係另一種造福緊社會啦。咁其實咧視乎你一念之差啦，視乎你點樣去運用你嘅智慧啦。咁如果各位你都係喺一個即係迷茫緊嘅階段啦，咁相信我嘅過去啦，或者可能會令到你有共鳴啦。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借呢個 video 咧多啲了解 Charlene 啦。拜拜。